大家好，我係貓哥啦。今個禮拜咧就出咗一堆新嘅 Mini GT 啦。咁當中有一部咧就係911特卡嘅。咁呢部車咧睇落好似好現代啦。咁原來我翻查資料先知，原來背後嘅故事非常之多啦。咁今集咧就我哋一齊嚟開下咧係整體嘅細節以及外觀方面咧有啲咩唔同啦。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 ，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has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 喺1965年咧，保時捷嘅911咧就參加咗第一次蒙地卡羅嘅賽事啦，亦都得到咗冠軍啦。咁亦都標誌住911喺賽車領域上面有重大嘅突破啦。喺1978年嘅時候咧，亦都用上911 SC Safari 去參加東非嘅拉力賽啦，呢一個長達5000公里嘅比賽啦。咁其後亦都係1984年咧參加咗 Paris Dakar 嘅。咁當中嘅 Type 953咧，亦都係為佢哋帶來全新嘅體驗啦。經過咗一段時間嘅進化啦，亦都促成咗959嘅誕生啦，並將4驅融入喺911系列嘅當中。當中最重要嘅當然就係953啦。咁啊喺1984年咧，特卡拉力賽面咧取得咗冠軍啦，亦都為咗成個牌子咧做咗一個全新嘅靈感啦。同時亦都作為第一款嘅越野賽車款啦。咁啊講翻今次呢部車啦，就融合咗 Carrera 4 GTS 同埋911 GT3 嘅元素喺入面啦，包括大量嘅碳纖零件、支架應該要拆除嘅位，亦都拆除晒啦。電池同埋玻璃個位置都配合翻特卡啦，係做一個輕量化啦，就亦都加入咗一啲專屬嘅配件啦。而且車底亦都提供咗足夠嘅防護之餘咧，喺狗骨同埋防傾乾嘅位置咧，亦都加入咗成為咗標準配備啦，越野車胎 Scorpion 啦，咁跟住仲有 GTS 嘅碳纖陶瓷嘅剎車碟啦、剎車啦等等嘅，咁啊大致係咁啦。我哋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好啦，大家已經見到呢一部車啦。咁首先咧，呢一隻顏色令我都幾深刻印象，因為過往咧都未見過呢一種顏色安放喺保時捷上面啦。咁今次嘅顏色咧，採用咗一個叫做金屬微影綠嘅。咁大家睇翻真車圖片咧，其實基本上顏色準確度都一致咁滯㗎啦。從反光嘅效果咧，可以清晰見到一啲金屬粒子所呈現出嚟嘅效果咧，令人相當滿意啦。細節又滑度都係一等一嘅水準啦，穩定輸出啦。咁同埋咧，透過今次咧，亦都有啲專屬嘅配件，例如頂架以及一啲小配件啦，令你咧感覺冇咁單調之外咧，亦都唔使自己再額外再添加啲嘢啦。咁透過呢一部車咧，可以睇到保時捷咧想打造一部咧舒適性能以及可以越野嘅一部完美品啦。咁啊非常之特別嘅車啦。咁我自己咧對呢部車嘅印象都好強烈嘅，因為顏色啦，第一，第二咁樣嘅效果真係未見過。好啦，我哋會由頭講到落尾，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啦。咁其實首先咧，第一點我哋當然要留意咧，就係車底嘅呢一個位置咧。其實整體成份車底咧加咗好多鋁合金嘅鋼板啦，令到車底提升防護之餘咧，亦都減少沙石去撞擊車身零件底部嘅結構啦。咁今次咧 Mini GT 喺呢一啲位置咧，其實係有俾足料理嘅。首先第一點啦，我哋就會見到呢一個底架嘅部分啦，其實係有做到唔同嘅格仔花紋嘅。咁我底部咧做咗輕微嘅上色啦，等大家睇得咧又更加舒服啲，同埋睇到整體嘅涵蓋位置去到邊度啦。咁另外值得留意嘅除咗個底部嘅結構之外咧，兩邊嘅水箱咧亦都進行咗一個兩層式嘅疏氣網啦。咁 Mini GT 當然冇可能做到兩層啦，咁但係佢個密度咧可以話真係完美咁樣表達到應該要有嘅細節啦。咁另外啦，霧燈嘅結構咧依然係有俾到你嘅，雖然佢真係好幼細，所以就用咗上色啦。咁我覺得絕對接受到嘅一樣嘢嚟嘅。咁第二點咧，亦都可以接受到嘅，當然就係前面呢一個我哋叫做勾車用嘅呢一個勾啦。咁雖然你話突出嚟嘅零件係做唔到啦，咁但係佢都有上到顏色俾到你嘅。咁另外保時捷不嬲佢哋做開都相當之唔錯㗎啦。喺頭燈嘅結構方面，除咗有裙邊之外咧，可以睇到燈膽嘅部分咧，依然可以清晰銳利見到我想要嘅嘢嘅，而且咧突出嚟嘅車型嘅圓潤度咧，亦都唔錯嘅。佢嗰個青蛙仔嗰盞燈咧都係精靈嘅。咁今次其實咧最主要嘅部分咧，當然就係用上咗一啲 GT3 嘅科技啦。第一點當然就係車頭冚嘅結構咧，係用上咗 GT3 嘅碳纖頭冚嘅。咁為咗令到整體嘅車身咧輕量化而特登去做嘅。
外啦，其實今次咧喺側邊嘅前沙板嘅部分同埋後沙板嘅部分都做咗少量加厚嘅設計嘅。咁我自己覺得最值得留意嘅，當然就係喺嗰個我哋叫做車胎嘅設計啦。咁今次呢一個我哋叫做 Scorpion 嘅一個全地形車胎啦，咁呢個個越野車胎亦都特登為保時捷而做嘅。我哋可以細心睇下咧，佢嗰個車胎嘅胎紋咧係非常之深嘅。咁喺呢一度咧亦都有精細還原到呢一個應該要有嘅細節啦。咁呢啲位置你 Mini GT 又睇到啦。咁啊車鈴部分都 OK 嘅，相當唔錯啦。咁大致係咁啦。咁我哋去講下車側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側嘅部分啦。咁其實車側咧整體嚟講，值得留意嘅有幾個部分啦。咁首先講第一點就係尾翼嘅結構咧。今次呢一隻尾翼咧，亦都係採用全碳纖嘅。咁呢一個亦都係來自於911 GT 系列嘅尾翼啦。咁啊，令佢嘅線條方面咧，我覺得佢幾硬朗、幾靚仔嘅。Mini GT 喺做呢一份膠件嘅時候咧，啲角位又做到好收邊嘅位置啦。咁第二點咧，亦都係車尾嘅結構部分嘅一啲疏氣窿嘅結構咧，呢一度咧係有做得非常之立體啦。咁同埋咧，亦都值得一講啦。今次呢部特卡咧，佢呢個尾部咧係經過特別嘅加粗咗嘅，所以你哋會覺得喂，點解佢好似好粗咁呢？其實係有原因嘅。咁另外啦，沙板嘅位置啦，亦都有做咗少少嘅輕量化加厚咗嘅，即係唔係加好多嘅，唔會好似 LB 嗰種突得好犀利嗰種賽車化嘅模組啦，純粹令到條胎可以更加好少少嘅啫。咁側裙嘅部分呢，亦都加咗鋼板，見到頭中尾都有加咗鋼板嘅。咁呢一啲位置呢，每一個我哋叫做梯形嘅設計啦，咁呢度呢都係立體分明嘅。咁另外最重要嘅，今次喺個整體嘅零件佈局方面咧，呢一架特卡咧最特別嘅地方，當然就係呢一個頂架嘅設計啦。咁呢個頂架咧，其實係今次嘅專屬嘅配件嚟嘅。咁同埋最重要嘅嘢，Mini GT 今次為咗令佢冇咁單調咧，同時亦都加入咗啲小配件，包括一個後備油箱啦，咁啊一個泥擋呢個爬山上斜用嘅一個膠板啦。咁仲有啲儲存儲物箱嘅，咁我覺得最重要嘅細節位係乜嘢呢？就係呢三度咧會呈現咗一個我哋叫光澤、消光同埋半光澤嘅效果。呢三個位置咧都有做到應該要有嘅細節咧。鏟仔呢個部分咧都仲有俾你嘅，大家唔好以為咦點解啲咁乜鬼嘢嚟嘅咧？其實係一個鏟嚟嘅。咁大致係咁啦，可以話相當佛心嘅一個設計啦。咁前面 LED 嘅設計咧依然都係有俾到你嘅。咁而且咧，我覺得做膠件呢一個部分咧係非常之立體，我就好中意啦。咁唔知大家點睇呢？咁好啦，我哋又睇下車尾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尾嘅部分啦，咁其實都有貫徹翻越野嘅風格嘅。首先一體式嘅 LED 尾燈咧，呢度有做到之餘咧，保時捷呢一個凸起咗嘅字咧，雖然咁細粒就梗係做唔到啦，但係佢依然有印刷到俾你喎。呢一個位置咧值得一讚啦。咁第二點當然越野風格，當然啱啱都有講嘅鋼板部分啦，呢一度咧係有成份做咗一個立體嘅效果嘅。咁兩邊嘅疏氣窿嘅部分啦，有做到之餘咧，今次死氣喉嘅部分居然有做到通窿設計啦，非常之靚仔啦。咁最重要嘅嘢就係大家會睇到咧，呢一份擋板咧，其實加固嘅位置咧係落到嚟呢一度嘅。大家會見到其實咧，佢後面呢一啲位置咧，雖然你話喂佢好似係外露咗，但係其實佢全部有加固咗嘅。所以我特登用咗銀色嘅方法表達俾大家睇啊，應該要有嘅細節係點樣啦。咁我自己咧就好中意佢個背部嘅設計啦，好鬼靚仔，成件事好立體嘅。好啦，嚟到內部嘅結構啦，咁其實今次咧我就反其道而行啦。咁其實內籠嘅結構咧，咁就糅合咗現代科技以及一啲特別嘅產物啦。咁我自己咧就做咗個小手腳嘅。今次咧就參考翻Martini嗰一款嘅特卡啦。因為我自己就覺得呢款車應該係要有一啲格仔花紋先靚仔嘅，咁我就做咗一啲少少嘅效果啦，咁大家就會見到啦。中控台嘅部分咧，其實都係依然保留翻911嗰個風貌嘅，咁我就用咗相應嘅配色去配翻佢啦，令佢整體嘅感覺咧更加自然啦。唔知大家對於呢一款格仔嘅改裝又點睇呢？中唔中意呢？不如話我知啦。咁呢一隻湖水藍配上呢個車身，又會有唔同嘅效果嘅。咁
後面嘅位置大家會見到基本上拆晒㗎啦，咁啊應該要有個輕量化，全部做晒俾你嘅，留翻兩張統一嘅啫，大致係咁啦，咁啊簡簡單單嘅。咁最後呢，我哋就會做一個風洞測試俾大家睇嘅。集嘅可購買指數啦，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咧，我會俾佢8.7分啦。咁整體嘅效果咧，可以話應有盡有啦。防護板以及車底嗰種緊密嘅關係咧，令Mini GT 今次可以話呢個位置咧，可以話表達得非常之多啦。咁仲有一啲車胎嘅細節啊，頂部嘅配件咧，可以話係非常到位啦，銜接位都做得好靚啦。咁啊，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可以睇下啦。咁我哋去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聽晒成條片啦。嗱，咁啊，如果睇完我條片，你仲想從一啲唔同嘅角度去睇嘅話呢，你哋可以去到我嘅朋友 Sport Model 64嗰邊，咁佢亦都有另一個角度嘅去睇下呢一部車嘅啲細節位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咁啊，但係如果覺得大家呢條影片好嘅話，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最後歡迎你嘅訂閱我嘅頻道啦，咁 Facebook 同 Instagram 都會發布唔同嘅嘢啦。咁啊，下一集開啲咩車呢？未知道，咁但係有嘅我都會開俾大家睇，就係咁啦。我哋下集見啦。